好啦，依家咧嚟到我哋華發香洲府呢度咧，去帶大家介紹一套租盤啊！佢咧係全新未出租嘅非常之乾淨企理。咁啊，依家咧就見到咧就係佢哋嘅小區園林。講真啦，華發喺園林同埋小區入邊係做得非常之 OK 嘅，都好多珠海人都好啦都會追住呢個品牌去買樓租樓嘅，因為佢啲嘢咧係確實係做得非常之 OK 嘅。咁咧就樓下咧仲有我哋嘅水岸天地商業街嘅。咁出邊有生鮮超市啦、小食街五金士多都可以滿足到我哋日常嘅需求嘅。咁稍後咧去帶大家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依家嚟到我哋單位呢度啦，係兩梯兩戶嘅嗰邊咧就係01，呢度係02嘅。咁你見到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任你放鞋又好啦，雜物都好，花花草草都唔會影響到其他人隱私性咧比較強嘅。再加埋呢個咧係電子密碼鎖嚟嘅，咁後期你住咗入嚟咧，我哋再幫你改咗佢跟住咧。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鞋櫃啦，而且咧收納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多嘅呢邊咧可以放鞋呢啲小物件都非常之犀利嘅收納空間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嘅係1.5米嘅床加埋嗰個衣櫃都已經係配好噶啦我哋就拎包入住得啦。咁呢邊咧就餐廳啦可以依家係4張凳嘅，咁人多嘅情況下擺6張凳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咁廚房咧就麻麻地啦，唔係好大因為佢配個冰箱咧係細咗少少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小陽台，呢個陽台咧係睇我哋小區嘅睇小區嘅。咁餐廳呢度咧非常之闊落而且咧係打一個陽台嘅可以睇到我哋個河西江叫西江嘅，包括我哋嘅珠海大橋。咁樓下呢啲咧就係公園目前咧唔會喐嘅。再加埋咧係空客廳咧係配一個中央冷氣嘅122平方4房2衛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衛即係做咗乾濕分離一個設計我咧比較中意咁樣設計嘅。咁呢間房咧就比較細咗啲你可以整個麻雀房啦，可以放啲雜物都冇問題呢個咧就第3間房嘅都係1.5米嘅床配埋個衣櫃。
仲有個冷氣嘅呢啲咧全新未住過嘅。咁主人房咧就更加大啦，係1.8米乘2米嘅床嚟嘅。嗱，配埋個衣櫃衣櫃咧唔係好大，但係咧我覺得應該係足夠用噶啦。仲有個套廁呢個主人房嘅套廁係非常之靚嘅。122平方，4房2衛，租金咧係3400蚊嘅。咁如果你覺得呢套單位比較中意咧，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電話我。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